要做啊？吹乜吹？好似邊個都交唔起房租咁嘅。仆街，400號。喂，阿珍啊，做乜死起揾我嘅？係啊，最近手頭啲緊啊，想揾你借啲錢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最近啱啱先唔緊要唔換咗工。緊要。今日唔見你買叉燒飯嘅，慳啲食好啊，慳啲。你棟樓啊，食時間、食空間，最後係食人嘅。終於可以走啦，呢度太多毛啦。鎖匙俾咗你啦，我走先啦。Welcome to future.